呢件資料之前擺過上網㗎啦。咩皮色靚到唔知點形容啦。當其時呢，嗰個片段係未打磨，但我濕過水，同而家個狀態係兩回事嚟㗎啦。你睇下啲皮色靚到冇朋友，喺我手上唔可能咁樣嘅。喺我手上，佢仲係個墨生，仲係自己磨㗎，好叻㗎啦。佢而家已經叻過好多蘇州啲高手打磨。睇下啲皮色靚到唔敢相信真呢。但係呢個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，好靚好靚，係佢識玩到咁靚，真係。你嗱，好似嗰陣時呢度比較深色嘅呢，好明顯。你睇下變晒色，我玩都會好少少，但冇可能咁樣嘅，冇可能，絕對冇可能啫。呢啲位置靚到呢件某個程度做得好成功。係啊，一條大龍，一條細龍，望子成龍，哇！灑紅金啊，唔知點講。係啊，我曾經同佢講話呢件嘢唔好立亂攞出嚟，會招人妒忌嘅。係啊，佢淨係笑笑口啫。係，好嘢啊，好嘢！所以再擺多次。呢次磨咗真係靚好多啦，真係好靚咧啊！又係自吹自擂。麥生而家喺濕水個狀態俾你睇嗰啲黑少咗，真係少咗。再做會盡量少啲咯，會少啲。哇！一濕落水，乜嘢都睇唔到。咁呢度又係呢度會更加同你攞入啲噶啦。咁呢度一隻乾水俾你睇下，呢度係做個山字嗰啲山嚟嘅。後面啲因為太直嘅，做雲，反正後面背景做個山咯，問題不大 ，OK 嘅。我乾咗水再影俾你睇。抹乾咗啦，係，抹乾咗。呢個係條大龍啦，大嘅黐虎啦，頭眼口鼻啦。呢個擔住呢個係靈芝嚟嘅，擔住個靈芝，冇辦法，呢度有條咁嘅，所以。避呢啲裂都係麻煩，咁做咗呢個靈芝，咁呢條係條細龍咯，細龍淨係有手，有兩隻手啊，冇腳噶嚇。玉皇陵墓嗰啲細龍都係冇腳嘅，應該唔會錯啦。嗱，個細龍個頭係咁樣啦，兩隻耳咁樣啦，呢個係隻手，呢度係嗰條尾嘅啦。我見過啲。甚至挑到隻蝌蚪咁添。咁呢條大龍，呢度係嗰個角啊，照咗上嚟，轉咗上嚟打個窿，可以抬。個窿未夠大嘅，我都係啱啱打嘅啫。你係傳嘢嚟，未夠大，會攞大啲嘅個窿。嗱咁呢度咧，隻嗰條頸咁樣轉過嚟，咁呢度係一隻手啦。上邊呢隻手上邊遮埋呢條裂，遮埋呢條裂，某一部分嘅。咁呢度咧應該撳落去做啲雲嘅，即係呢大龍同細龍中間呢度有個虛位啊，做啲雲啊咁樣咯。咁呢度現場又係雲氣嚟嘅啫。咁呢度係尾嚟㗎，唔係雲氣。咁後面呢度咧真係好直咧，咁啊個形都似個山。我做啲山啦，呢度又係咯。呢度咧就係呢個角啊，轉咗上嚟啊，本嚟扮喺後面嘅正常做，咁而家為咗打個窿啊，轉咗上嚟，同埋呢度咧，呢度係其實紅皮嚟嘅。
唔喐得咯。咁啲有黑嘅咪盡量撳落去咯，慢慢收順佢噶，呢度慢慢收噶啦。啲黑盡量少，有少冇多噶啦。你而家睇個樣啊，叫做最衰個樣啊，就係咁咯。OK 嘅，其實咁樣已經知道得唔得噶啦。啊，仲有啊，呢兩塊面啊，我可能做深少少。你有冇發覺呢件嘢冇留白啊？其實裏面白肉嚟喎，係啊，好似嘥咗啲白肉喎。我會再立體啲，當然唔係真係立體啦，立體啲即係佢咁啲皮色啊。呢個頭嘅皮色梗係唔喐得啦，但係呢個面呢度去咗佢，呢度又係去咗佢嘅皮色，起碼有兩笪白色睇下。係啊，呢個所謂紅灑金白肉啊嘛，本身係白肉嚟㗎，你唔攞個白肉咪真係嘥咗。唉，一嚿料真係好麻煩，就係咁啦。係啊，呢度我會睇下點樣收順啲咯。呢度係攝咗突然間凹咗落去，收順啲。反正大把皮色，其實呢度都好靚，呢個皮色又好靚，但係我最中意呢個夠紅。唔知你啊，你可能唔係睇到紅，但我睇到紅色咯。死啦！我網碟又爆咗啊！就係咁咯。OK 嘅，未做，而家未正式收光都知道實得啦，除非滑鐵盧啦，應該唔會嘅嚇，唔會滑鐵盧嘅，冇咁衰嘅，幾得意喎。會攞心少少，因為係喎，我釘頭都未落釘頭就會深啲嘅啦。我只不過攞支尖針瞄咗條線，瞄咗線先落到釘頭啊，唔係乜嘢都睇唔到啊。OK 啊，舊料好靚，就係太靚唔捨得喐佢。但係我懷疑喐完之後價值升好多。係啊，我覺得喐完之後價值升好多，但係之前太靚唔敢喐佢，我驚嗰件嘢毀喺我手上，我唔想咯。唔會咯，唔會啊。咪三件嘢整好，大龍、靈芝、細龍、望子成龍。嗱，濕咗水就係咁，濕咗水，應該你磨好咗，成件好靚㗎啦，好靚。嗰啲黑都盡量去㗎啦。最成功喺呢度，係啊！你睇返原本之前個樣，好呢度一笪好黑㗎嘛。其實成件嘢最唔好就係呢度，做晒啦，做晒。個底白㗎，底好白㗎，正宗嘅紅皮白肉灑金灑紅金，咪